有阿叔經過啊！右邊望下右邊，勁撚似樣嗰個，點打？點打？呢個呢個呢個嚟喎。呢個，喂阿叔喂喺度，先生買花啊？幾多錢啊？一嚿水啊！一嚿水啊，買啊！好有幾多支啊？心意嘅嗱，我幾多支啊？建議係買一支嘅，你知唔知點解？買一支啊？點解啊？因為咧，呢一支代表你個心裏面淨係得佢一個，佢就係你個心入邊嘅玫瑰花。吓？但玫瑰花好多但係刺嘅喎，有毒嘅喎。所有女人都係帶刺嘅，知點解？即係又愛又恨咯，有陣時即係就好似咧啲情侶咧，可能有陣時嗌下交咁樣，有陣時就好似玫瑰花一樣啊。有陣時咧，你會覺得佢好靚啦，但係有陣時咧又有少吉手啊。但係吉完手之後，你又冇辦法咧放低喎，你明我意思啊，先生？我明啊。係咯，但係呢個小姐係咪你女朋友先？喂？唔係。唔係啊，但係你想唔想係啊？我買定先得唔得？你買定先，唔係唔得嘅。不過我覺得玫瑰花唔好周圍送俾女仔咯，淨係送俾一個比較好咯，先生。操！我仲諗住買99支添。 99支啊！唔係俾你咧。呢個混吉嘅，你生意都唔做。真係唔買啊！等我等。第一支嘅咋，冇噶啦。一支咋？你見到我手上面拎得一支嘅啦。平時我都唔亂咁賣人嘅，我呢個喺屋企自己種嘅。係啊。種啲咩啊你？唔講啦。我